哇！呢隻望穿秋呢水，一隻納入年度之選咧就好特別嘅原因。我想話俾你聽，你哋不嬲喺度話呢一隻會講及2022年底出現，佢的而且確你嗰日咪睇住佢返啊22年底出現。哇好靚喎，真係31號啊！呢件事好似係咪啊？係啊，嗱，佢證明佢冇講大話，真係佢真係12月到貨，佢真係年底。係啦，真係年底，爭啲就仲要尾到咩啊？俾人話佢31號到貨，爭啲俾人31號話佢甩 call 底晒啊咁多位每位訂咗嘅人客，係星橋志雨龍，冇錯，吟遊詩人嘅作品啊。係啦。咁啊，入邊嘅龍啦、劍啦，或者係聖喬治啦，都係由佢就係聖喬治啦，係啊，即係本身係喬治，手佢殺一條龍就變咗聖喬治啦，係咪咁啊？你都可以咁講嘅。等我做啲嘢，等我見聖廚神先，諗下可以做啲咩先咁。啊，除咗有聖喬治要諗下點樣先得嘅雕像喺入邊之外啦，係入邊呢種教堂式嘅玻璃嘅嗯設計嘅錶面咧，係係都好充滿呢種哥風味嘅德風格嘅味道啊！冇錯，係啦。哥德式，我覺得佢每一隻嗰啲動物啊、劍啊、盾啊，跟住都點精細咯，係咪？係啊，你睇佢對手，手，手你講條龍嗰個嘛？龍手嗰條翼嚟嘅喎，我都真係有爪爪，又爪爪啦係嘛？手，淨係對翼，喂，咁我想問，而家啲貨翻到啦，係即係有現貨定點先？定係好似有一隻香港啊，定係又要訂足成年先有啊？唔好訂啊！有一隻香港啊，應該好似都未必有得，訂就唔好訂啦。因為真係訂好耐下，因為佢呢隻咧真係手工，逐個係人手雕出嚟。係啊，我想問下，所以你攞兩隻一樣嘅咧擺度咧咁，樣係啊，即係你兩隻拍埋一齊，你見到阿喬治啊，唔係阿聖喬治，有一隻係咁樣樣，一隻咁樣啊，有一隻係咁樣樣，係啦，真係咁樣，因為佢哋真係手雕。條龍係有一隻咁樣，有一隻咁樣，有一隻咁冇咁誇張，冇咁誇張，一隻咁樣，一隻咁樣，係啊。呢隻係咪925文學喎？呢隻唔係不鏽鋼嚟嘅，呢隻係香港版，係啊，呢隻香港版嚟嘅。我哋獨家香港版嘅顏色。係925同埋佢都唔係講學925，佢入邊嗰條爪爪嗰啲龍啊、聖嗰個係啊喬治啊、劍啊嗰啲係925聖喬治，係同埋送嗰個 con 都係925係咯。嗰個銀仔真係好靚，好靚你我哋關注組都尤其是係有銀嗰個好靚有客影出嚟，都我俾隻錶客，我話你個銀仔都冇用㗎啦，不如俾我啦，我熟客嚟，有講笑嘅。睇下。選命令嘅你隻手點解？係咩？係唔知嗨到啲咩喎？揩咗佢塊面嗰啲粉啊！佢係呢個靚唔靚聖妃先呢姐，條？我覺得好精細咯。你覺得好精細嗱，即係譬如如果你咁樣講，你就咁，因為你而家都睇錶有一段時間啦，咁你覺得呢隻錶其實我哋你唔知價錢㗎嘛？你覺得佢呢個手工係要值幾多錢咧？咩 range 到咧？你覺得？你唔好問佢啲太深奧嘅問題，我驚佢瞓着啊！你見唔見到佢嗰個變咗28000咯，估得好？真相咧？係真相係講得㗎嘛？呢個係講9800啦9800，哇！瑞士機芯，佬台灣牌子，手工雕刻，瑞士機芯，真係喺台灣寄嚟嘅。係吟遊詩人係一個台灣嘅品牌嚟係啦，嘅，一個台灣人嚟嘅，嘅吟遊詩人係台灣人嚟，佢真名就係叫吟遊詩人。呢個應該花朵嚟嘅。你想點啊？你即係台灣嚟嘅，有落考咧吟遊詩人普通話點講？我真係搞唔掂。 Bass Whisper 哇，OK， 英文呢個係普通話。 OK。係啊，我都覺得有少少似。佢話我覺得錶帶同我隻手大手。手啦。佢話條我覺得係錶帶同拎嘅時候唔同，係咪要訂嗰啲條錶帶？呢條錶帶應該係 standard 㗎嘛？你應該唔係啊，隻隻都跟呢條。應該係跟呢條嘅喎。因為可能佢見到另外嗰啲係有額外訂咗嗰隻闊身係啦嗰隻，，嗰隻係要另外買㗎。係你見到個版本另外嗰個好應該係立體嗰條要1500蚊嘅喎。係咯，係另外再買過嗰條。呢個又係要睇實物嘅，我覺得。係，梗係要睇實物啦。大家好，我係標彤啊！大家各位睇緊我哋 YouTube 短片嘅朋友，你哋好啊嚇！咁咧，我哋嘅 channel 咧，其實除咗呢啲 YouTube 短片之外咧，我哋逢星期四晚9點半，我哋都有個直播節目嘅。咁我哋嘅直播節目嘅內容咧，會有好多最新嘅手錶嘅行情發布啦、新貨嘅介紹啦、新錶發布啦，即係
所有關於手錶最新嘅資訊咧，我哋都會喺我哋嘅直播節目入邊介紹嘅。另外咧，我哋咧個直播節目入邊咧都會發放一啲彩蛋啊，特價彩蛋啊，咁有啲特價嘅手錶咧少量嘅啫，跟住會俾我哋一班睇直播嘅朋友嘅。咁啊，希望各位朋友千祈唔好錯過呢啲咁抵咁着數嘅優惠啦。咁咧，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短片咧，記得讚好我哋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啊！多謝你哋。